Hello，大家好，我係 Yvonne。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介紹一支好特別嘅音叉，就係呢支 Mini Ankh 音叉啦。咁其實呢一支音叉咧，我都出咗好一段時間啦。咁但係就未有時間拍片同大家介紹一下啦。咁佢特別在就係其實佢嘅形狀啦，就好似埃及嘅 Ankh，我哋叫做生命之匙啦，或者叫做台灣亦可能安卡或者安可咁樣嘅。咁其實佢喺古埃及咧，佢呢一個形狀係代表一個永生啦，係一個或者係一啲 power 嘅。咁所以咧，我就用咗佢呢個好特別嘅樣啦，就做咗個音叉啦。咁同埋佢因為 mini 版嘅關係咧，佢就可以成為一個鏈嘴啦，我哋可以隨身攜帶啦，咁好方便啦。咁呢一個生命之匙嘅符號咧，其實喺我今次嘅埃及之旅，無論買翻嚟嘅紀念品啦，定係當地嘅壁畫咧，都係好十分之常見嘅。咁有一啲咧就係佢哋揸住啦，有一啲或者甚至乎係一啲神像咧，佢哋係代表一啲將呢個永生咧係送俾一啲法老王嘅。咁有啲甚至乎係餵一條匙俾佢食，喺佢擺喺佢個嘴邊咁樣樣咯。咁而佢個頻率咧，我就做咗963 Hertz，咁就用咗呢一個係一套 Solfeggio 嘅音叉入邊其中一支係963 Hertz。咁呢一支音叉呢個963 Hertz 嘅頻率有咩功效嘅咧？咁其實佢就係可以同呢個神聖啦或者高維度嘅意識去溝通或者連結嘅，即係 for 我哋俗稱嘅 spiritual connection 啦。咁雖然我自己咧暫時就未有好特別或者大嘅感應啦，但係其實我揾好多敏感體質啊，或者佢哋好犀利嘅高手幫我試過呢一支音叉咧，咁當然每個人嘅感覺都唔同嘅。有一啲人咧就 feel 到啊，好想跟住好似扯高佢上去咁樣啦。咁有一啲就會覺得哇，真係好似有個金字塔一個天線咁射向天，真係可以同 spiritual 去同上天啊，或者佢所信嘅守護靈啊去溝通或者連結咁樣嘅。咁亦都有人覺得啊，我做可能幫人開塔羅牌之前，我叮咗佢聽一聽先，咁可以同呢個神聖連結咗咧，咁幫人開塔羅牌嘅效果會更加好、更加強咁樣樣咯。咁佢呢個聲咧可以敲俾大家聽嘅，咁佢咧就比較高頻啦，因為963 Hertz 啦。咁而敲嘅咧，譬如我哋可以用呢個音叉膠啦，或者用水晶啦，甚至乎波波棒都可以嘅。咁我哋首先試一試用呢一個敲音叉膠嘅聲係點樣先。咁我唔知手機呢度未必收唔收到嗰個音啦。咁當然用水晶敲咧就會清脆啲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想可能會同埋佢嘅用法咧，佢嘅用法就係可以用喺我哋嘅第三眼啦、眉心輪啦或者頂輪啦咁樣嘅。即係有啲人可能擺喺耳仔啦，或者旋轉啦，或者就咁擺喺度啦，敲完或者擺喺第三眼啦，咁即係每個人嘅感應啦、中意嘅方法都唔同嘅，大家可以自己去摸索一下，或者去體驗一下邊一個方法點樣應用係對你自己最好嘅咁樣咯。咁呢一支 Ankh 音叉大家都可以上嚟預約上嚟去睇下啦，去體驗啦，去試下啦。咁如果其實大嘅咧，大 Ankh 咧，我都仲有一支嘅。呢一支巨大嘅 Ankh，咁呢支 Ankh 音叉咧，我自己就訂咗一支係333 Hertz 啦，咁就係 for 我自己做生包嘅時候係用嘅。咁另外仲有一支係432 Hertz，咁嗰支係可以賣嘅，係啦，咁有一支可以賣出嚟嘅。咁嗰支432 Hertz 咧，就係同大自然和諧嘅一個頻率咯。咁大家都可以預約上嚟去試啦，或者去聽一下、感受一下呢一支叉嘅聲頻嘅威力，睇下大家中唔中意啦，或者連唔連結到你啦。今日嘅短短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啦。請大家喜歡嘅可以 CLSS 啦、subscribe、comment、share，或者係撳埋個叮叮鐘，
如果下一次有新片嘅時候，就可以通知到大家㗎啦。今日嘅分享嚟到呢度，下次再見啦，拜拜。